好撚得人驚啊！喲，我可以連條繩喺你身上邊，咁我咧點樣練？撳住左鍵咯，有咩用㗎？但係因為我冇嘅。有啊，有綠色線。哦，幫你叉電你應該係。我點樣幫你叉電？哦，我知啊，你要喺個屎忽度先有得叉電啊！有啦。好矮啊！我哋好似現實生活咁。誒，撳 Q 係咩啊？撳 Q 係縮馬撳。Tab 咧，咁 tab 係地圖喎。你撳實㗎啲掣。我哋而家做啲咩啊 ？Text man 個 email 點樣撳啊？誒呢個係走啊！哦，我突然間有啲驚添。吓？即係點啊？做啲咩而家要？可以推車㗎。哦，可以咁樣拉車㗎。你可唔可以上車啊？哦，呢個係咩嚟啊？佢喊啊！我可以撳 shift 下部。Test man 話 money 冇，執錢。呢個就係 test man 啊，因為呢度話冇錢。我哋出去啦，執嘢。係咪有錢？哇！What the fuck！我真係要咁樣開門啊！我記得啲人係有怪唔可以講嘢。呢隻咩？哦，2000幾蚊啊！2000幾蚊啊！扣錢啊！屌！點解啊？我俾咩打啊？你俾我碌嘢打到。等先，係咪有唔同啊？推車啊要9000蚊喎我哋，但我哋揾多啲嘢先俾我哋咁滯。有冇值錢嘢？哦，值錢嘢會有黃色框框。哇，碌鳩喎，碌鳩2500蚊，貴鳩。哇，唔好啊，唔好撞到我，我放手噶啦，你捉實啊！撞到嘢就扣錢㗎啦。撞到嘢就扣錢啦，應該係。冇得熄電筒咯，咁啲怪物見到我咯。呢度有啊，呢度有啊，9蚊啊，唔好撞到嘢啊！哇！你小心啲啊！運球，哇，好撚驚喎！哇，好撚細聲啊你！我離開咗你啊嘛，因為哇有嘢。點算？你會撚咗啊？走啊！推車走啊！我唔要行啊！黐撚線我，差啲死撚咗。我唔要咩都冇晒啊！可唔可以過住呢啲先啊？佢可唔可以收錢啊？俾人 spawn kill 啊！屌你！點算啊？我哋唔行前邊咯咁。呢邊咧？呢邊。你講乜撚嘢啊？個廁所啊！我要開廁所。我已經匿埋咗。可唔可以拎起你？咁 Q 匿埋㗎？我可以拎起你。唔好抌我過去啊！過去。冇啊！想行唔行好啊？我哋行隔離呢度，應該冇嘢啩。哇，好驚！等陣先。有嘢喎呢度。呢度？邊度啊？咁有黃色框框喎。嚇？冇喎。呢度有框框嘅啱啱。哇，隔離咪嗰間房咯，閂翻門先。好撚驚啊！喂，有聲。哎，有黃色，我哋唔應該拎埋我哋架車啊！我4000蚊啊呢個嘢。我哋應該拎埋架車過嚟。即係我哋人仲要咁少。好撚驚啊！啱嗰隻乜嘢嚟㗎？其實唔知我拎刀，兩把拎刀㗎。兩把刀嘅女人咯。我哋可以執多啲喎。吓？做咩啊？吓 ？Time to leave？唔走得唔得啊？喂，有走啊！冇啊！好撚樣衰啊！呢隻嘢。真啲死咗。Express item to purchase。我哋有咩錢買得起？佢話我哋得冇9000蚊。傷害，冇 harmless 喎。last 呢咩嚟講？我哋有9000蚊嘅，可以啱啱好買到個錘仔。我呢度要俾錢㗎喎。呢啲全部都要俾錢買。因為我哋啱啱用嗰9000蚊去買呢啲嘢。哇 ！baseball bat 會唔會太貴？唔係，我哋而家得9000蚊咯，啱啱賺完。我哋可以 upgrade 我哋嘅力量。是但呢個錘仔。9K。Let's go。Let's go。OK。點解佢有倒數咁？個錘仔咧？個錘仔咧？喂，點解嘅？咁點算啊？9000蚊冇咗啦。哇！呢度有門口。偷嘢得唔得㗎？偷咯，試下偷嘢咯。
嚇嚇！走啦我哋，係吧我哋俾人食咗9000蚊。點解我哋嘅？點解有啲咩喺度？偷咗個。呢個我偷過嚟㗎，睇下得唔得？我哋係咪蝕咗支棍？但係佢會開 game 俾翻我哋㗎。哦，喺度喎。喂，喂，有冇用㗎？等陣先呢把嘢，要唔要拎棍啊？呢個勁廢喎！呢個啜啜聲個蛋，唔知打唔打得贏呢我去搏鬥咯。開佢老母個門。？Level 2 Headman，哇，有啲驚添。佢唔會一開波就 spawn kill 我哋嘅。哇！英勇嘅戰士係咪要行前邊啊？掉，你掉落個錘，你係咪應該拎住個錘仔？哇！哦，佢突然間喐咗下個錘仔，行邊邊好啊？我個錘仔喺上面先。行左定右啊？有就行咩？係喎。你唔諗過？走啊！點解啊？有嘢有咩？嘢拎啊呢個。呢個拎得㗎？你放我上車度啊？做咩調整角度啊？係啊，咁右鍵啊嘛。咪拎走個錘仔好啲喎。OK，nice。喂，你唔好打。哦，好啦。哇！好撚驚啊呢度。我冇理由推住我哋啲錢行先嘅喎。我哋 FPS 玩家探頭 peak。有冇黃色圈圈啊？右邊有嘢拎啊！啊有啊，見到。點樣開？點樣開？點樣開燈？唔會突然間有怪吧？我覺得再開門又有怪嘅，可唔可以呢度執夠晒我哋要嘅錢？吓、我哋要開門咯。呢度有門啊！係啊。哦，呢度似啊！似咩啊？好撚多門，你行右邊。有嘢。有嘢。哇，公仔！有人啊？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唔執佢啦，算啦，我放棄。佢瘋狂大嗌，我可以點樣執佢？公仔大嗌，原來係。公仔大嗌啊！唔要啊！唔要佢啦。唔要啊，執其他嗰個。佢開喺呢邊，呢邊好似好正常。好撚得人驚啊！屌你！哦 shit！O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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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hit！唔好行過嚟，有隻眼。哇！你把聲都變埋啊嘛〜你試下行過去，有隻眼我見到啊我會見到望你咯。咁點拎嘢啊？入唔到呢間房咯，咁咪唔見咗隻眼。喺呢間房。啱啱喺呢間房咯，執住一啲先啦。對唔住啊，公仔，我唔要你啦。我得翻6滴血都要。因為我哋拎埋公仔過嚟。公仔拎唔到吧？你拎個錘搏佢先咯，一係。我唔知啊，但係打佢會扣血噶。你可唔可以右鍵我背脊啊？唔係，你可唔可以右鍵我背脊幫我加下血咯？我得翻6滴，你可以幫我充電噶嘛？哦，加血啦！哦，nice。OK，有26滴。扣嗰啲血加你啲血㗎。係啊，點算啊？呢隻嘢，呢隻嘢好貴喎，貴啦而家。我拉佢過嚟。哇！爛咗啊！咁就真係冇計。哎，有嘢拎我呢嚿500蚊，我哋夠錢未？哎，仲有嚿喺嗰個櫃上邊喎，你見唔見到？啲人呢？係我諗住拎翻呢嚿嘢翻去。夠吧？我哋真係唔夠錢咩？冇啊！冇事，試下拎翻去睇下我哋爭幾多先。你應該夠啦，我9000有啊嘛。咁樣撞會扣錢。哦，夠晒。喂，超出咗。Time to live，time to live。係 time to live，我哋唔做過多嘅嘢。好驚有鴨仔，走先，再見。吓？即係我哋仲未執晒。係咯，揸過。我哋仲有個問號未。邊度可以拎啊？哦，呢嚿啊。青蛙。呢一堆錢咪蝕咗咯，蝕晒啲錢喎。咁我哋要去邊？喂，有怪！你見唔見到？見唔到喎。你行近啲個門口，佢喺好遠嘅。喺邊啊？你長條形嘅怪，我唔敢行過去喎。錘錘咧？錘喺嗰邊啊，好似。拎埋個錘先。啱啱有隻長條形嘅核突嘢，好似蚯蚓咁。咁撚核突？好核突。喺地下㗎。係啊，企喺度，唔知去咗邊咯。好撚驚啊！個錘咧？我錘喺隔離。好乸驚啊！哇，喺度啊！我打唔打得贏啊？你覺得？喺度？喺右邊個門口入邊，哎嚟緊！好樣衰啊！哇！
啲啊？係咪呢度啊？充電？媽的，隻抽，我就唔一下勾撚死咗。啊！傻喎佢話我。last loser standing。我哋啲錢咧？我哋要打交啊！而家我哋要死剩一個之後就可以離開度，所以你快啲死。你睇我個 pen 對你冇用。哇！哇！你落咗去啦，差啲。咁好打嘅。哇！嚇！我傾我 loser。